生咧有其實我哋一個人咧有3把好旺嘅火嘅，中間呢一把，膊頭有2把。你可以咧，如果你覺得好衰嘅，你可以點1把喺度；如果你覺得都係衰嘅，你3把你都點晒，將佢點翻着佢，就係咁樣。佢咁難得，佢平時288蚊嘅，咁佢點解會你領咗個券平20蚊，你唔抵咩？你唔香咩？特別冇試過嘅，你當個香水我都覺得過義氣啊！多謝晒你啊，鄉下妹嚇。特別嗰啲氣冇錢啊，你搽喺鼻哥嗰度啊，佢會神翻條氣嘅。乜嘢啊？氣喘啊！氣喘啊，同埋咧，我哋日本救某心某丹咧，佢入邊咧有一樣咧東西咧，佢叫做乜嘢咧？叫做沉香。主要成分就係沉香。係，咁佢係乜嘢沉香咧？佢入邊有沉香螺旋醇嘅沉香。如果你288蚊，你冇優惠券嘅，你買288蚊嘅；有嘅領咗個優惠券嘅，你買幾多啊？260蚊，你攞埋我支串珠出嚟。260蚊，260啊，260啦，唔係我嗰串乜嘢啊？我嗰串檀香啊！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剩翻24份啊！我哋嘅沉香精油24份啊！你拍得到嘅，你入邊有優惠券嘅，平20蚊。之前買咗3瓶3克，而家買1克。愛姐你買3克咧，如果你係乜嘢嘅話，我睇下剩翻幾多份先啊！剩翻23份。剩翻23份嚇，我哋嗰個沉香精油嚇，白蛋白唔想住啊！嗱，開開心心咧，你亦都試過啦，你買過幾次啊？開開心心。喂，我聽唔到你講嘢啊！開開心心，細條嗰條嘢啊！開開心心。開開心心連唔到係咪啊？阿梁仔，你幫我關注下開開心心，幫我送支噴霧俾佢啊！好，佢都講唔到嘢啊！開開心心講唔到。阿寧靜啊，你等下幫我送支噴霧俾阿寧靜啊！好嘅。呢個網球手啊，我又得㗎，我整好多嘢㗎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網球手啊嗱，網球手啊，健超郎某種某啊，同埋咧，我哋有啲俾紅火位咬嘅，你呢啲朋友仔咧，你都可以去試下佢嘅。拍咗啦，係咪？你阿媽成日個頭唔舒服係咪？我都話俾你知好好㗎啦，我呃你做乜鬼㗎？我都用過好多啦，呢個明天會更好啦，練埋佢啦，放埋你落去。阿梁仔，你關注呢個寧靜同埋開開心心啊！我已經安排啦。你好啊，明天會更好做乜嘢啊？你好啊，係小圓姐姐，係我買過嗰啲精油啊，就係搽得好好啊，因為我係有腰間盤突出嘅，咁有處有晚就痛到乜嘢咁，搽去10分鐘到就已經即係舒緩得幾好，唔係話即刻唔痛，即係已經舒緩咗，個人係鬆咗，冇咁辛苦。係，你係咁樣拍過，係大樽又拍過，細樽又拍過，即係700幾我又買過，200幾我又買過。你其實咧買700幾蚊嘅咧，佢係抵啲嘅，佢係抵好多嘅。係啊！我點解講咧？788蚊嘅咧，你睇下，佢慳晒啲樽之後咧，佢變成咗3克，3克700幾蚊，你再減40蚊，你自己睇睇幾多錢嚟？748蚊，我再送一桶雲香俾你，我呢桶雲香都69蚊啦，加埋剩翻幾多錢啊？加埋咧，佢就平咗幾多錢啊？佢已經係慳咗，我計一下嚇，因為你而家你咁樣嘅話，你本身788咧都已經係慳咗啦。3克嗰款定係定係1瓶定係3瓶啊？1瓶3克嘅係咁樣嘅，1克嘅就係咁樣噶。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1克嘅係咁樣，3克嘅係咁樣噶，你睇清楚未啊？睇清楚噶，你哋可以試，係咪我鋪床嚟咧？你3克嘅話，已經係少咗150蚊噶啦。少咗平咗150蚊係咪啊？係啊，平咗150蚊噶啦。咁你平咗150蚊嘅你就抵啦！唉，死火啦！我知我嗰個檀香手鏈我又唔見咗啦，煩到你鬼咁啊！啱啱好今日有優惠券啊嘛，有40蚊優惠券。你要3支嘅1克同直接要1份嘅3克嘅話咧，足足係慳咗1嘅5.9。